今日同大家介紹個馬蹄糕嘅酒樓嘅做法，因為馬蹄糕咧喺坊間咧好多種做法嘅，咁我而家都介紹都係酒樓嘅傳統嘅做法啦。咁馬蹄糕咧就係甜糕，喺大排檔度專香嚟食嘅，屋企咧好容易整嘅啫。做嚟做年糕㗎，有人當年糕㗎，因為嗰個意頭好啊嘛，馬蹄啊嘛。咁喺酒樓又算唔算受歡迎咧？酒樓馬蹄糕都幾受歡迎㗎，因為多數都係鹹糕啊，呢只係屬於甜糕嚟㗎嘛，係年糕同埋馬蹄糕，因為煎起上嚟咧食到係好爽口嘅，馬蹄同馬蹄粉啊都比較爽口嘅。馬蹄糕啊，主要就係馬蹄啦，呢個咧我就喺市面買人哋整好嘅成品㗎，咪翻嚟自批咧就好多工啊。切好咗嘅馬蹄，切好就翻嚟自己切咗一片片咯。我而家介紹做一半嘅啫。咁呢個係半斤嘅馬蹄粉，咁啱啱好做呢兜一兜噶啦。呢啲全部都係市面有得賣嘅材料啦。做年糕嗰啲盤嚟嘅。係啦，你做乜糕都要嗰隻盤㗎，你可以買細啲咁，我因為方便你買個大啲一餐過咯，方便蒸嘅啫。你有啲好細嘅 size 都有嘅。咁啊馬蹄粉加少少燉麵啊，加少少吉士粉落去，即係貪佢有啲色嘅啫，有啲黃黃地咁解啫。有啲人用砂糖嘅，不過我都係用片糖啦，片糖就靚即係好食啲咯。同個顏色都係黃啲㗎嘛。片糖咧顏色係深啲嘅，因為如果你用片糖咧就基本上唔使加吉士粉都得㗎啦。咁如果用砂糖咧就加落去就好睇啲。咁而家都加少少落去都唔緊要啦，即係好睇啲，即係做出嚟嘅糕好睇好多嘅。份量係點樣預計咧？份量咧都係佢酒樓都有個份量嘅，不過我而家將佢縮細咗，縮到一半咯。一般酒樓咧就係12兩馬蹄粉，咁就加2兩嘅生粉。咁我而家加燉麵都得嘅，生粉燉麵都有人用嘅。2斤半嘅糖，即係一底嘅份量啊。咁我而家家庭做唔到咁多嘛，將佢縮細縮到嚟咯，大概咁上下咯。馬蹄糕其實做法好簡單㗎咋，就比蘿蔔糕仲容易啲。咁啊就將呢個成品唔使稱㗎啦，咁啊跟住半斤翻嚟就半斤改，即係啱做一底嘅份量改倒晒落去都得㗎啦。咁啊，因為馬蹄粉咧就比較軟身嘅，我要加少少燉麵嚟，要得硬身啲。大概咧就一底嘅份量咧再加2兩嘅，而家我係半底嘅份量再加1兩已經得㗎啦，即係只要使硬身少少啫嘛。咁啊可以啦。咁吉士粉咧，你加唔加都可以嘅。你加落去咧就即係大概有攞啲色嘅啫，攞啲顏色嘅啫。咁就隨意落嘅啫。隨意嘅咋嗰啲。咁如果係大份量咧就有嘅，要稱1兩嘅。咁呢啲而家少嘅隨意都得㗎啦。咁啊呢度搞掂啦，用水開嘅就得㗎啦。咁呢啲馬蹄咧就即係用糖水。滾溶啲糖水，咁啊撞落去就搞掂啦，撈埋啲馬蹄咁啊搞掂㗎啦。咁而家半底嘅份量咧就大約7兩到8兩糖啦，已經夠啦。呢個都要稱一稱啦，係咪？呢個要稱啊，因為你多咧就甜咗，少又唔夠甜啊嘛。因為呢啲糖都比較重㗎啦。一般1煎糖咧都係2兩度㗎啦，而家2煎已經4兩㗎啦。其實係3片糖都已經搞掂㗎啦。一般1煎都係2兩度。片糖其實係蔗糖嚟咯，片糖係蔗糖嚟㗎，片糖砂糖都係蔗糖。個問題砂糖咧就係呢個用高速機嚟分離出嚟嘅將糖漿啊，片糖咧就係咁冇分離過，就咁原底咯，你會粗啲嘅咯。咁砂糖其實咪染咗色嘅先係咁白嘅。砂糖唔係染色㗎，本身係咁啊，一個晶體嚟㗎嘛。因為你個糖廠參觀咧就知道㗎啦，跟住就會將個蔗糖煮溶咗個漿啲之後咧。因為我哋讀書嗰時係去過糖廠參觀過，而仲係做過工嘅，即係睇過佢點樣生產㗎啦。佢就用架高速嘅離心機咧，將佢揈出嚟嘅，揈出嚟一粒粒即係再將佢收集，佢有啲再加少少漂白咧，就係咁靚㗎啦，咁白身㗎啦。試費糖咧就8兩㗎啦，就半斤糖啦，啱好㗎啦。咁啊搞掂㗎啦。咁呢度咧就要用水開啦。首先呢個係凍水，呢個凍水要開佢。咁而家要入爐嗰度溶咗佢，啲所有材料溶晒就倒落去得㗎啦。撈
撈勻嗰啲粉嘅。要開溶嗰啲粉噶嘛，要開溶嘅噶嘛，咁陣間撞水落去先唔怕起粒噶嘛。咁而家個糖就係去煲緊佢。啊，要煲溶嗰啲糖咯，同埋嗰啲馬蹄咁啊，倒落去就已經搞掂噶啦。就咁擺落去煲溶咗，煮溶咗咯。你要溶解先得噶嘛，啲糖啊嘛。即係用個熱嘅鑊啊，使唔使裏邊加水㗎？要加水㗎，有分量㗎，即係要一底嘅咧，大約要7斤水嘅。即係落7斤水去溶咗個片糖啊？係啊，即係成底你要，因為你成底溝蒸出嚟，你係唔夠咁多嘢㗎嘛。咁而家呢個撈勻佢嗰個水計唔計埋落去㗎？呢個都計埋落去㗎。就總之一底高就係、啊，但係大約都係9斤水到啦，你撈埋晒，你分開佢咯，煲溶晒嗰啲嘢，一倒落去就搞掂㗎啦。呢個糖係撈埋個馬蹄一齊。係啊，咁呢個撞嘅時候咧就要即係有少少技術啊，就唔好太滾咧，要等啲稍微凍啲撞落去，因為凍嘅咧就好結，一結咧就唔好咁好做功夫咯。即係而家呢個溶嘅糖嘅水，加埋頭先開粉嘅嗰個水，就大概係9斤水。啊，係一底計係啲酒樓嘅試方盤喎，因為我而家係半燉底嘅份量嚟，我係自己截咗出嚟噶嘛。同埋就係2斤半糖，因為佢係個試方盤咧係大噶嘛。酒樓嘅份量同家庭係唔同噶嘛。咁而家我哋呢個就減咗一半。我哋減咗一半噶啦，已經係。同埋呢啲咧要落少少生油落去㗎，因為唔係咧，你陣間蒸出嚟個手黐好都好難切㗎啦。溶晒啲糖就得㗎啦。唔使糖就倒落去得㗎啦。啲馬蹄使唔使話煮熟㗎？唔使㗎，本身有啲人就咁生撈嚟都係即係各有各方法咯。仲要蒸成幾十分鐘啊嘛。而家咁大地，起碼蒸40分鐘，30到40分鐘啊。咁啲油就隨意落嘅啫。落啲油咧就即係切個口切咯。咁啊搞掂㗎啦。撈勻就得啦。係啊。啲橙色咪係嗰啲吉士粉嘅顏色嚟嘅咯。而家點落啫咪咁好睇咯。咁蒸完出嚟就唔會橙色嘅。蒸完出嚟都係橙色㗎，即係棕黃少少嘅，因為好睇啊嘛。咁啊搞掂㗎啦，就等佢。咁就勻咗㗎啦。啊，咁啊將佢倒落個盤嗰度就搞掂啦。蒸幾耐咧？咁細底咧30分鐘已經得㗎啦。酒樓一般係蒸50分鐘嘅。